今日咧，我真係好想講啊！呢個咧咁啊叫藍牙耳筒，即係藍牙耳筒咧，即係耳筒咧就係有咪啦。嗱呢個咧，嗱等陣先，邊支係咪先？嗱呢支係咪嘅，嗱呢啲咧就係插落部電腦度啦。嗱咁啊掹開呢個啦。嗱咁啊插落去，係啦，咁樣插落去啊。咦，睇落去都有燈喎呢啲。等陣先，唔好喐。哇，睇落都有燈喎呢個嘢。呢個叫睇嚟耳筒都有燈喎呢個。哇，我覺得即係話咧，即係呢個耳筒係有燈啦，有燈閃閃下嘅個耳筒。嗱，包括咧呢個就係 USB 耳筒嘅呢個。嗱呢個真係叫 USB 耳筒，USB 耳筒嘅呢個。咁咧，就係咧我，即係點解咧？我見嗰啲圖書館見過啲人戴耳筒嘅，咁啊，即係咁啊，圖書館要正咧，咁咪戴耳筒嚟聽歌啦，或者睇下電影啦。咁咧，呢一個咧，就係呢個咧，圖書館係冇呢個咪嘅，係驚會嘈到其他人。嗱，咁咧就 goodbye。